Hello，大家好，我阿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睇到 Lofoling 一個兩房單位，咁啊一齊上樓參觀下先。醫生，好，上到嚟單位啦。嗱，呢一個係一個400零尺嘅兩房，望住自己屋苑公園仔嘅，一齊入去睇下先。咁首先客廳嘅位置咧，客廳位置都寬闊，位置好用嘅。嗱，呢度咧有張細嘅餐台嘅，可以掹出嚟，可以喺度擺飯台位咁樣去用啦。咁啊，sofa 電視機嘅距離，頭先講啦，公園仔嘅景觀，自己屋苑會所嘅屋苑平台位，開揚嘅都係啦。咁啊，雪櫃就業主應該換過啦，可能將自己屋企嗰個搬咗過嚟啦。咁啊，大家交換咗。咁啊，呢度一 set 咧，全部都係放櫃位擺嘢方便嘅。好，咁啊，洗手間咧就都潔具都幾企理嘅，咁好過癮嘅，呢度好多櫃可以擺好多嘢，係啊，放嘢啊，放紙巾啊，甚至乎呢度可以收收埋埋，咁啊擺啲玩具喺度都得嘅。咁啊，洗手間嘅企缸，好，入排晒房望下先，做咗個單人床架，咁應該之前都租過俾人㗎啦，呢個我估計啦嚇。咁啊，主人房就三邊落床啦，原裝嘅交樓標準嘅，嗰陣時發展商有啲單位有啲家私係送咗嘅，所以有啲床架呢啲櫃咧都係當時可能送個 LV 箱喺度。係啦，咁啊望埋個景咧，房景咁啊都會落簾啊，所以又好啦。咁啊唔知你對呢類型嘅單位有冇興趣咧？咁啊平平地都幾抵住㗎啦，而家呢啲。咁如果有興趣想睇下，歡迎揾我帶你上嚟睇下。